我諗我同你都經常去啲茶仔嗰度食嗯，飯㗎啦。咁啊，因為我朝朝都會去食下早餐咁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咁嘅原因咧，我發現咧有樣嘢係我經常會棘住嘅，嚇，就係而家咪轉咗啲 QR code 落單嘅。係啊，咁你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其實有時候我覺得幾麻煩嘅地方係咩咧？以往你入到去茶記，可能我唔知你會唔會對某啲嘢咧有啲要求，即係譬嗯，如我好中意食嗰啲通粉咁啦，係啊係啊。我係唔中意佢嗰個咩雞湯底嘅，哇！咁你要點啊？清水啊？唔係有得揀嘅咩？睇番茄下你咩湯咁啊？唔係番茄湯就加錢啦，即係嚇嚇嚇，有時候有啲茶記會有啦，係啊，茶雞炸雞係會有啦。係啊，咁但係我就算佢冇都好啦，我會要求佢俾黑湯嘅，即咩意思係話佢有時啊？有啲咪啲公仔麵湯底嘅，係哦，啦，我就唔中意啲加錢雞湯。嘅，有啲要加錢，有啲係唔使嘅，有啲係你想轉都冇得轉嘅。喂，咁可以咁轉嘅咩？我唔知喎。你要問嗰個伙計咯。係啊係啊，咁但係有時候佢話唔得啊，咁但係有啲茶仔係肯轉嘅。咁但係個問題，就算佢肯唔肯轉都好啦，你個 QR code 嗰個落單嗰個位咧，應該點都唔會無啦啦俾你個湯底係轉轉，黑湯，係啦，同埋真係叫係黑湯嘅，點解叫黑湯嘅？我自己咁講，因為佢白湯就係雞湯啊嘛。咁係啊係啊，另外嗰個公仔麵係通常黑黑啲嘅，掹掹咁啡啲嘅，樣係啦，係啊咁啊係係轉黑湯咁咯。，OK。有時候你 QR code 你揾唔到，又好想轉嘅話，咁你咪好煩咯。有冇備註咧？即係可以下低寫少少嘢咁嘅。嗱，你去嗌啲外賣平台係有嘅，有備註嘅，但係現場落 QR code 咧，好似就冇。佢頂籠俾你會揀啲通粉爽定係係淋淋啲，啲，係啊，或者嗌嘢飲少甜多冰或者什麼嗰啲咯。甚至乎你想轉翻公仔麵、轉意粉有呢啲嘅位嘅，係但係你話要白湯轉黑湯咧，係好似冇嘅咁樣。嗱，我嗰日咧去食嘢就唔係茶記啦，因為我冇夠膽喺茶記要求喎，因為有時你知佢哋又忙啦又快啦，我係唔係好夠膽嘅，同埋我唔知道可以啊，即係我今日之後我就知道啦。其實我試第一次之前都唔知可唔可以嘅，但係我個冒險精神可能都大嘅。咁跟住咧，我有次去一間西餐廳。嚇咁咧係又係 QR code 落單啦，係咁都冇辦法，因為真係太多係咁樣係啦。咁我嘟咁有個串燒即係小食類咁樣啦，嗯就一碟4串喎，係你可以揀雞或者豬。係咁我梗係想每樣2串啦，即係正常人嘅諗法係咪係先？啊係啊。咁跟住咧點知一 click 落去咧唔可以，哦，一係4串都係豬，一係4串都係雞喎。哇！係啦有冇備註咧？又都應有嚇有佢下低有一個空格，咁因為第一次去食啦，咁跟住之後咁我又唔知佢得唔得嘛，咁我就即係麻煩嗰個侍應過嚟，咁我就問佢啊呢個串燒咧，我想問下可唔可以2串雞2串豬咁㗎？咁跟住佢就唔知佢就入廚房幫我問，咁我問咗翻嚟咧得喎，咁我就問佢啱啱係咪照落單咁啊 click 咗個豬，係咁佢入邊幫我做咯。係 OK，咁第一次咧成功啦。咁我第二次咧再嚟呢間餐廳幫襯啦，咁我咪自己撳咯，跟住我就喺下低備註寫各2豬串乘2，雞乘2咁樣咯。係咁跟住點知落咗單之後咧，嗰個侍應就行嚟啦，就話：小姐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咧一係淨係雞，一係淨係豬，冇得咁樣噶。咁跟住我就話吓，但係我上次嚟咧係可以2串2串咁樣噶。跟住咧佢嗰個人就打咗個突，跟住今日廚房嗰個話唔得啊咁樣，咁我當然唔留難佢啦，我就唔記得咗揀咗雞定豬咁咯。即係睇下嗰個師傅心情啦。佢係忙得滯嘅話，啦喂邊有咁煩㗎？全部4串咁我就樣。係覺得咁樣咯。呢個係其實特別要求咧，我諗人人都會有，因為我另外仲有個例子就係頭先講通粉咁樣啦。唔知點解有一間我食開嘅茶仔咧，係會個通粉落啲無厘頭生菜絲嘅。咁我係你覺得又唔中意啊？人哋俾多啲嗰啲纖維你啫嘛。係，但係問題生菜絲同個通粉唔夾啊。OK fine。咁我就咬落去，我覺得唔好味。咁我就下一次咧，即係嗰次就算啦咁樣。但我下一次就想走生菜絲。嗰個 QR code 嗰個 menu 又係冇得咁樣㗎嘛。係啊。咁我於是乎又係要入個伙計埋嚟。但係發生另一樣嘢，即係我哋特別要求係其中一個煩嘢啦。另一個煩嘢就係咧，入個伙計埋嚟咧，好多時我發現而家咧係唔熟個 menu 喎。哦。因為唔知係咪因為大家都落 QR code 咧，其實佢係係減少咗佢記憶個 menu 嘅。係啊，即係心諗你哋客人自己搞掂啦。係啊，唔需要呢個技能啦。係啊。以前可能你問佢哇，我預咗轉呢樣嘢要加幾多錢，即刻答到你㗎嘛。加4蚊咁樣。而家你問佢，即係唔好話加幾多錢啊，佢連有一轉都唔知嘅。
係啊，即係有時候佢話等等，我要問一問先咁樣。咁但係呢個係其中一樣啦。我試過係最離譜係咩咧？我係問佢我想問下呢個餐牌裡面呢樣嘢食咧係咪有㗎咁樣？咁佢都答我唔到。咩意思？點解你會問一條咁嘅問題嘅？咁餐牌有 suppose 就有㗎啦。因為有時候佢售罄㗎嘛會，咁我就問佢係咪仲係有㗎咁樣。咁但係咧佢唔係話即係知道賣晒未喎。佢係有呢樣嘢食嘅咩？即係佢唔係好知打個突咁樣啊？係啊，打個突啊，又係好似你頭先咁樣。咁我就覺得哇，其實而家啲侍應係咪因為真係唔使點望個 menu 咧？其實係啊，因為佢淨係你如果 QR code 解決晒嘅時候，佢淨係攞個餐俾你嘅啫嘛。係啊，佢望都唔使望嗰個餐又係咩嚟嘅，基本上。而家去好多時啲茶記啊，或者其他餐廳都開始噶啦。你問嗰啲侍應嗰啲呢盤菜式有冇啊？今日或者係想轉啲乜嘢咧？佢係好多時係唔知咩事咁樣咯。你睇翻個電話，睇下有冇啊咁咯。即係佢可能係啊，佢叫你咯。我都覺得係個 Apps 一係就要再發展得勁啲，多啲 option。但係佢可能係特登唔俾你哋啲人咁多 option 噶嘛，即係麻煩噶嘛。可能佢都免卻咗好多即係呢啲咩麻煩客咁咯。我係多要求嘅，但係有時候呢個 QR code 係令你真係而家嘅生活咧，好似少咗安舒感覺。安舒啊？係啊，因為以前咧，你同個伙計講完之後，你就好安心喺度等嘢食嚟咯。係。而家有時候咧，我落咗 QR code 之後咧，我都試過有個問題就係唔知係咪真係收到喎。即係有時候等咗好耐，點解仲未嚟嘅咧？你呢個我都試過，有次飲茶。係咪真係落咗單嘅？因為冇人話俾你聽已經落咗單嘛。以前就人肉嗰個姐幫你落完之後，咪拎去入單咯。而家唔係噶嘛，你撳完確認之後送咗出去，有時唔記得撳啦。當然同埋有啲好煩，有啲你撳完確認咧都唔得喎，你要即刻俾埋錢嘅原來。即係有啲餐廳我真係唔知喎，咁我以為自己落咗單喺度等啦，原來要俾埋錢先有嘢食嘅。以往我都唔知，但係我最近試過一次，有間茶仔又係要落完單直接Apple Pay 埋咁啦。係啦。咁然之後先確認咗你係落咗單。但係問題係都係你確認咗之後都好啦，你都唔知係咪廚房係收到你嗰個單㗎嘛？有時喺度等咗3個字之後咧，你都係要入個伙計埋嚟，喂係咪成功落咗單㗎咁樣？跟住我覺得好啦，到走啦。QR code 都係令你有個煩惱，就係你拎咗個 QR code 嗰張單咧。係啊。而家個櫃台有時人都企唔到喺度嘅。係啊。你係嘟完之後，跟住嘟埋八達通就走㗎啦。哦，咁樣啊？係啊，冇人企喺度嘅。以前你總有個櫃台嘅人睇你嘟完八達通，咁你走啦嘛。而家係人都冇個，你嘟完之後，咁死啦！我係咪真係走得嘅咧？喂，會唔會我跟住我唔記得咗嘟，或者我有啲咩事嘅話，我出咗去，啲人話你做咩啊？你食霸王餐咁樣，我有時都會驚。喂，唔係個 problem 係咁，如果我想俾現金咧，咪冇得揀咯，即係你冇人收錢。就係要入個伙計埋嚟。係啊，即係都係。其實講到尾，呢個 QR code 係咪真係超級方便咧？可能某啲位係省卻咗啲人手，但係譬如頭先嗰啲人性化處理咧，都係未搞得掂咯。有樣嘢咧，我真係搞唔掂。乜嘢啊？好快啊！邊方面？講清楚好喎。最近咧有個大發現啊，對於我嚟講，有一日咧我揸下車喎，咁我揸車已經可以去到播歌嘅程度啦，我好驕傲嘅。咁幾好喎。因為我之前唔得嘅，之前要好專心咁樣。靜英英嘅。係啊，冇錯。但我而家可以聽歌。咁爽好多。揸車其實個空間係應該要播歌嘅。係啦，咁我播歌啦嘛，聽到一首歌嘅尾咧，未播完，跟住下一首就滲入嚟咯。咁我以為佢剛剛即係有啲錯誤定咩啦，跟住再聽落去，一路都係咁喎。即係原來佢而家有個程式咧，係當第一首歌播到尾嘅時候咧，可能仲有成5秒左右啊，咁佢 cut 㗎啦。跟住下一首歌就會滲入咯。我之前咧有留意過，但係我冇嘗試去開呢個功能嘅，好似係會有咩淡出淡入嘅，即係咧嗰個歌可能咧臨尾飛out，然後下一首歌飛in，
但係我冇特別開呢個功能，係因為其實以前做電台就話要自己推接歌啫，即係因為電台係唔想 dead air 啊嘛，所以咧歌尾就要接歌頭咁樣。唔係，同埋嗰個位咧唔係我撳嘅，即係我唔知道呢個選擇，我亦都唔太喜歡嘅，因為我喜歡一首歌完咗咧，以前係總有少少空隙，可能講緊4秒左右咁樣留白一下，跟住下一首歌先入咁樣噶嘛。我比較中意呢個節奏，我覺得冇咁速啊件事。而家就好扯啦，因為歌接歌咁樣。係啊，我覺得好扯啊，唞氣都冇得唞喎。咁但係你就冇特別再去研究點刪咗呢個功能㗎？冇，因為我唔知原來係，因為我同你講我先知咯。冇諗過原來係一個功能咯。但係而家我諗呢個世代係咪佢都研究過，唔想你有任何 dead air 出現？係啊，我就係好頂唔順。另一樣嘢我都頂唔順咧，就係 Netflix 啊。係。即係 Netflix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咧？好耐以前其實係冇 skip 片頭呢個功能。你有冇印象啊？好似有，又好似冇。但係如果你咁講，我當係有。真係有嘅，真係有。咁咧，我就特登上網揾，因為我同完你講完之後，我都覺得你有少少質疑我啦。咁我就上網證明，跟住我發現原來呢個功能係2017年先推出嘅。skip 片頭係咪即係嗰個主題曲有啲音樂嗰個，你就跳過去直接入劇啦？係啦，或者有啲片頭回顧咁嘛？冇錯，你可以一 skip 跟住就去到餡，去到內容，你可以即刻睇。係而家一定有啦，係啦。咁原來2017年係啊，成10年前先推出嘅。咁跟住咧，每年咧係遞減嘅，即係 I mean 點樣為之遞減？就係你一播啦，跟住以前咧可能你要起碼要睇20秒，嗰個掣先會彈出嚟俾你 skip 嘅。而家咧係5秒都冇，好快㗎而家，就有嗰個掣啦。有時候想睇埋呢集想瞓咧，佢話咁速嘅，嗰條巴即係下一集就嚟㗎咯。係啊，佢就係唔想俾你瞓覺咯。跟住有一樣嘢我又係咩頂唔順咧，就係都係 Netflix，即係譬如睇完一套戲啦，咁跟住可能啲情緒都未平復啦，但係一出 credit 5秒到啊，跟住佢個格格就會縮細，跟住推咗去左上角。好煩呢個。跟住之後咧就會係咁推你 ，OK 而家咧推介你睇另一套，跟住如果你唔撳任何掣咧，佢真係即刻播，我連 credit 都未睇完喎。因為你咁縮細咗咧，有時候我又要特登。即係我有時候唔知我 kick 嗰個格咧，佢又唔係好 sensitive 點乜嘢，好似 kick 極都停唔到咁樣咧。係啊，就係 kick 專登嘅咧。有時好乞人憎啊。不過你咁講咧，係幾秒就要下一集咧。其實我又諗翻起另一樣嘢，就係當初我哋呢個 podcast 咧，中間咪有成係咪20幾秒？有啊，聽歌接近30秒噶嘛。係啊。跟住有不少人都會 skip 咗佢係嘛？太長。話長啊。係咪啊？但係我哋後尾考慮過，我哋又冇特別整翻短，因為其實。等嗰30秒、20秒，其實又有乜所謂咧？唔係，我就係好想點解開呢個 topic，就係提醒翻大家咯。即係而家個世界有好多嘢都推我哋行得好快、好快、好快、好快，但係其實我哋可以選擇慢啲嘅，同埋做乜慢有乜問題啫？你咪慢慢享受，慢慢 taste 下咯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翻唔到轉頭係咩咧？因為你諗下啲 reels 同埋咩 TikTok，嗰啲咁嘅片咧，我先唔計長度先啦。即係因為其實好多時都係想你1分鐘啊、分半鐘咁樣噶嘛。係。即係佢落 ad 都係好啲。噶嘛，咁但係就算嗰1分鐘、嗰分半鐘，嗰啲節奏乒乒乓啷噶嘛，係啊，即係咧我係唞唔到氣咁樣，但係其實而家啲人好似就係話要啲嘢好碎啊，碎片化，咁你就咧好快1分鐘裏面吸收好多嘢咁樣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咧我就早排我都係拗晒頭呢樣嘢，我亦都冇追，但係我知道咧身邊有朋友係會睇嘅，就係嗰啲咩微短劇，直島嗰啲啊。直島微短劇1分鐘1集，好唔好聽嘅名嘅，叫咩？樹平劇啊！樹平劇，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？樹平劇咯，即係樹啊，即係打直嗰個樹，平就屏幕個屏咯。因為我呢啲植物人一諗咧，就諗起樹木嗰個樹。呢啲微短劇咧，因為今日要講呢個題目咧，我就特登去上網睇一睇。係啊，哇！其實有少少又係嗰啲1分鐘裏面乒乒乓啷嘈嘈聲嗰啲咁樣，但係咧我發現咧，即係多得離開呢個 topic，我先至入呢個世界咧，原來呢個已經有啲平台叫咩叫 Real Shot 咁咧，有，咁已經係揾好大嘅錢啦。咁當然佢係即係好似都係啲中資嘅平台嚟嘅，咁因為都係嚟自。內地咁樣，咁就發展咗啲微短劇。咁但係啲劇咧，嗰啲主題咧，都係一啲好咩霸道總裁啊。係啊，即係總之所有劇情係1分鐘內咧，係每5秒都一定有嘢發生，同埋一定係灑狗血，同埋係有情緒嘅嘢嚟嘅。然後我覺得即係頭先講個咩 Real Shot 就係嗰個好而家應該係最壟斷嗰個嚟嘅。跟住我先知道咧，原來有另外一個 Drama Box。
都係另一個大平台。點解英文名嘅？即係都係內地資金嚟㗎。嗱，都係中資，但係佢最特別係咩咧？係 Disney 有份投資啦。哎呀，知道。雖然佢係嚟自，但係佢一定可能發展嘅時候都需要內地嗰啲經驗啦，所以都係有中資喺邊。但係 Disney 點解即係我揾翻嗰個來源，佢點解要做呢樣嘢咧？一來真係大部分啲趨勢咧，即係講緊億聲美元你咪能賺啦。另一樣嘢就 Disney 好多嗰啲人物㗎嘛。係啊。可能遲啲嗰啲微短劇，大家會見到嗰啲白雪公主嘅1分鐘短片啊。即係米奇老鼠推開 Donald Duck。跟住，我唔再同你一齊。題目方面有啲唔同喎。頭先咪內地好興嗰啲咩霸道總裁啊、宮廷劇咁樣。外國嗰啲咧題目係唔興呢啲噶嘛，就變咗嗰啲殺手啊、黑幫啊，同埋有啲狼人啊、吸血鬼啊嗰啲啊。即係荷里活咯，Marvel 嘢或者什麼嗰種啊，係嘛？係。同埋我留意到一樣嘢咧，即係你睇電影咧，咪好多啲大明星咁樣嘅做電影嘅呢類劇咧，你見嗰啲人物咧又唔識嘅喎，即係咧嗰兩個男女主角咧，你係唔知道嘅。喂，我好想再補充呢個位，因為即係我有做戲啊嘛，跟住我係好知道咧，荷里活其實而家有好多喺中間嗰一層，即係未上到去最 top 啦，比較難揾食嗰紮演員咧，全部都去晒拍呢啲短劇啦，因為好揾錢啊，佢哋直頭飛咗去大陸。跟住揾大陸錢咁樣咯。係啊，同埋我頭先強調一樣嘢，我即係上網等睇呢啲微短劇咧，佢嘅製作一啲都唔流㗎，即係嗰啲場景轉咧，即係無啦啦喺飛機上面啊。當然我唔知佢有冇 AI 喺入面啦。佢係冇爛㗎，即係佢唔係一個廠景拍晒嗰啲肥皂劇嗰啲嚟㗎，佢真係好似電影級數嗰啲場景嚟㗎。跟住我覺得呢個趨勢令我又諗起最近一單新聞啦，即係咧 Netflix 有套戲叫做 The Rip。The Rip 啊 ，R.I.B 啊 ，R.I.P， 但係 The Rip 係啊，叫中文我唔記得叫咩，係麥迪文同埋同埋賓艾弗力做嘅，叫咩傳訊沒收係啦。The Rip 咁咧，佢接受訪問嘅時候咧，因為係 Netflix 上嘅戲嚟噶嘛，佢兩個接受訪問咧就話當初呢個 Netflix 咧係要求佢哋咧可唔可以一嚟啊？頭嗰一 part 咧就要嚟個大場面，因為咧佢話咧，我有睇過佢個篇報道係。有啲人撳住手機咧，你一開頭唔嚟個大場面咧，啲人會熄㗎，或者唔睇嘅。係啊。咁當然佢呢兩個演員就唔係好高興啦。同埋咧，佢最另一個要求係咩咧？係話要喺中間嗰啲劇情咧，要不斷 recap 翻個劇情。佢話因為啲人撳手機係即係可能 miss 咗，我咪唔知講乜咯。佢要嗰個演員就喺個編劇咧係不斷寫翻啊，我而家個劇情去到邊啊？即係當然佢用對白交代啦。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哇，原來呢啲咁嘅碎片化已經影響緊你嘅創作裡面每一 part 要你點樣做㗎咯喎。絕對係啊！佢係將呢個創作變咗有方程式咯，即係以前係 out of the box 㗎嘛，即係直頭應該係冇 equation 跟嘅，冇方程式嘅，我中意點創作，佢點行咪點行咯，倒序又倒序或者咩，而家唔得咯，而家唔得係直頭有嘢俾你跟啊！不過我想報案頭規定先，即係有時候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習慣咗喺屋企睇 Netflix，即係有時候我自己都會撳手機，同埋都成日我都會係啊，都會撳手機。呢半年咪入多戲院嘅，我痕啊隻手，即係有時睇到半路，因為有時候睇到半路咧係悶悶地一套戲，因為唔係套戲都好精彩㗎。係。我想揾嘢出嚟撳下，係習慣咗，好似準備撳出嚟想撳電話，但係好彩我忍住啦。但係我發現原來我已經係一個好似reflex 咁樣，即係習慣咗咧，一睇戲悶咧，我就想攞部手機出嚟撳啊。嗱，我覺得呢樣嘢咧無可厚非嘅，但係都係嗰個要提自己咯，即係究竟嗰樣嘢係因為佢本身個設計或者本身個劇本悶令到你咁啊，定因為係真係因為佢冇嗰啲明明白白，令到你個眼球開始覺得唔娛樂性，即係要好嗰啲叫咩啊？好批判思考，提醒自己係邊樣咯。逢親農曆年之後咧，3、4、5月咧，我哋呢一行其實可能其他行都係一個轉工嘅高峰期。咁啊，其實講真啦，好多人咧做工咧就不分季節都係做得唔開心㗎啦。
即係枕住想轉㗎。同埋香港地係啊，即係你一上 Flash 咧，由朝到晚都見到啲人做嘢唔開心，係啦。係啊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因為譬如你去到年尾，通常咧都係話要等埋攞 bonus 啦。跟住你攞埋 bonus 就可能都係過埋年先啦。咁所以咧，通常都係3、4、5月咧就係轉工嘅掙扎同埋呢個高峰期嚟嘅。喂，可唔可以問下？因為即係聽得多呢啲 bonus，因為我冇經歷過。呢啲 bonus 咧係咪農曆年前俾啊，定農曆年後俾啊？睇下一間公司，但係通常咧都係有啲係新曆，即係12月嗰陣時俾。有啲就可能係農曆年前去出。咁但係睇下你邊間公司啦，即係呢個都係定，但係都係一定係農曆年尾我話新曆年尾㗎，因為總結一年咁樣。係啊。咁但係就都正常嘅，因為啲 bonus 如果你真係間公司賺到錢嘅話，其實都幾大嚿㗎嘛，即係可能等於1個月糧，你冇理由唔攞埋先走咁樣咯。咁但係就掙扎啦，因為大家會喺度會問我嘅，即係尤其是有以前啲舊同事啊，或者係一啲比較junior 啲嘅同事咧，通常都會問下我去到呢個時候話，我應唔應該轉工咧？咁我相信好多即係我哋嘅觀眾咧，其實可能食住飯聽我哋咧，都喺度掙扎緊。我都有呢個問題啊！我係咪應該轉工咧？咁樣嗱，我喺 Fast 度咧，因為見到好多呢啲咧，我就揾咗一篇咧，佢都幾可能代表到大家嘅心聲嘅。即係佢咁講嘅。我知而家市道好差，有份工咧就應該好好珍惜。咁所有人都係勸我唔好辭職㗎啦。不過究竟有冇人明白喺一個超級 toxic 嘅工作圈子裏面，每一日都係膽戰心驚咁返工，放咗工又好擔心聽日再返工，放假咧上司同埋同事咧都唔放過你嘅，不斷喺度騷擾你，令到精神緊張咁樣。真係捱唔到啦，不過真係好難頂㗎。我知工作辛苦，佢再重複啊，預咗嘅。不過而家返工返到咁樣咧，就真係好唔開心咯。喂，其實咧，我諗好多人其實都知自己嗰個狀況係咁樣嘅，但係即係好多迫於無奈啦。譬如要揾食啦，要養家啦，有呢樣又嗰樣啦。但係呢個身心靈嘅健康真係好緊要。係啊，同埋真係時間換健康嘅，即係如果你每一日都俾人咁樣壓榨或者俾人鬧咧。真係不如揾份冇揾得咁多，但係健康啲。其實可能計翻條數都喺翻度，即係唔使睇醫生啊嘛，唔會唔舒服啊嘛。不過佢哋成日掙扎個位咧，我都聽太多，即係佢哋驚咩咧？係驚轉咗之後仲衰。即係而家呢度衰㗎啦，下一份工係再衰啲。又真係嘅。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掙扎啦，另一個掙扎就係佢而家份糧夠大啊嘛。即係佢又驚揾唔翻而家份糧。咁所以咧呢啲咪就係掙扎嘅存在咯。我覺得錢作怪個因素係咪大於一切咧？其實都係嘅，同埋其實大家都知道啦，轉一份工嗰個功夫都大嘅，因為你由辭職開始，或者你未辭職，可能已經開始要寄嗰啲求職信啦，無限輪迴嘅 interview 啦。因為而家啲 interview 咧，尤其是如果市道差咧，佢係可能係 second in 啊、third in 啊，即係 in 好多次。然後先最尾話俾你聽，我請咗另一個人啦，拜拜。咁但係你唔係 in 一間公司噶嘛，可能你 in 好多間噶嘛。咁其實心力交瘁啊，好疲累。即係你想上 Fast 打揾工呢個 hashtag 咧，你會見到好多人咧，可能9個月、1年都未揾到工。咁你一諗到哇，咁多人1年9個月未揾到工咧，佢個心理壓力就好大咯。即係可能嗰份糧究竟係咪好大都其次啊，係佢覺得哇，我9個月冇得出糧喎，我係咪應該搏咧？雖然我心靈嘅健康已經係即係好大啦咁樣。喂，其實係咪都係擺唔擺得低嗰樣嘢啊？即係我相信，如果大家要揾工，譬如可能你做緊比較一啲高薪嘅位置，咁若然你擺得低，我可能去 coffee shop 沖下咖啡，或者做一啲比較輕巧啲嘅工作，人工一定低好多㗎。但係可能我會快樂啲咯，即係做你喜歡做嘅事，係咪呢個考量呢？香港人係難啲嘅，我覺得，即係咧，尤其是。即係我都好多移民嘅朋友都轉咗工，做翻啲藍領咁啦。咁但係可能因為你去到當地好似重新開始，個圈子又好似重新識過，就可能冇咁大壓力。但係如果你喺香港，你身邊不嬲同你即係出嚟見面嘅朋友，知你做開邊一行，無啦啦你轉咗做一個藍領人士，可能佢心理壓力好大。咁我覺得有時候可能面子係大過，絕對係啦。因為我覺得你即係個人工跌咗幾多都好啦，你慳啲。或者你係捱下係都可以喺翻度，但係面子好似咧，大家係捱唔過呢樣嘢，
係咪啦？唉，我就係咁樣諗咯，即係我就係覺得好似係面子。其實我哋呢一行都係㗎，即係我哋呢一行，你諗下，好似因為做幕前，可能大家會覺得好有 fantasy，即係覺得你好似好樣嘢都好靚啊，好美好啊。咁你無啦啦要一個幕前嘅人轉翻做幕後，其實都即係我講下我自己啊。唔係啊，但係真係好睇自己嘅，係嘛？即係我嘅諗法係真係唔係咁嘅。即係若然突然之間有一日我考的士牌，跟住大家見我揸的士，我係完全冇嘅，即係可能有説話啊，不過我都知道你係啊，即係真係好睇你個人心態咯。你個內在嗰個內在靈魂好強。嗱，係啦，又係靈魂。真係你內在心靈好強。我啊覺得你笑我嘅，唔知點解。你一講真靈魂，個嘴就會向上翹咯，唔知點解。因為你做個幕前都知啦，即係我坐低一出鏡，可能已經有人幫你搞個頭啊、化妝啊。我上台啲人都遞支咪俾你啊。其實嗰種服侍嘅程度我真係冇剔呢樣嘢㗎。但係我係唔好意思嘅，即係人哋走埋嚟係咁服侍你咧，我會係咁講唔該咯。所以你個內在靈魂強咯，咪就話我唔中意呢個多內在靈魂。但係我頭先講咁多，我覺得咧揾工咧係你頭先嗰啲掙扎咧係永遠沒完沒了嘅。但係我對住所有嘅人咧都係得一個準則。呢個準則咧，其實都好多人都講過嘅，即係你轉唔轉工咧，其實都係得兩句説話嘅啫。一就係錢俾唔夠，二就係心委屈了。即係你呢兩樣嘢咧，你揸緊佢啦。即係如果你係覺得哇錢真係，我覺得明明我份人工好啲，你覺得而家俾你係待遇唔好嘅，轉啦。咁另一樣嘢就係你個心日日好似頭先嗰個人咁講，哇好似俾人精神折磨嘅話。其實你都係要轉嘅，遲早問題嘅啫。即係當然，我覺得唔係話要你即刻轉，但係如果你呢兩樣嘢是但一樣嘢，或者係兩樣嘢同時發生緊，咁你仲問乜鬼嘢啫？我喺度呼籲所有迷途小羔羊，係時候可以 inbox Leo 哥哥。唔知係諗起變魔術嗰個 Harry 哥哥。我要做啲咩啊？答佢哋係嘛？回答。香港有個面貌咧，好想拎出嚟同大家講下。係咩啊？而家咧行喺條街度咧，大家有冇懷疑啲的士啊？唔再係紅色、藍色同埋綠色啦。梗係覺啦。有啲橙黑色啦，有啲粉紅黑色啦，有啲黃色啦，有啲成架黑色啦。唔係粉紅色嗰個，我係一見到嗰下，我第一下感覺話咩事啊？喂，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即係當然知係的士啦，即係啊，但係佢哋叫自己做車隊喎，你知唔知呢件事係咩事？因為我都特登要上網揾我先知發生咩事啊！你唔開呢個 topic 嘅話，我係完全唔知，即係唔係唔知有呢啲車發生啊，而係冇再留意究竟而家嗰個的士行業發展到咩地步，我真係冇留意。不過你咁講，我先至上網睇下咁咯。嗱，點解我無啦啦走去好奇揾呢？因為有一次咧，即係去完旅行翻嚟喺機場幫屋企人 call 的士啊嘛。咁啊，我哋嗌咗2架的士，咁我都係咁樣 call 嘅啫。咁有一隔離咧就係嗰啲肥大架橙色嘅的士，即係好似7人車咁嘅 size 嘅。咁佢一轉咗入嚟 OK， 咁啊就車咗我個屋企人走啦。咁跟住咧，再第二架的士嚟咧，就係以前即係好傳統紅色的士嗰種，即係都唔係漢堡包肥嗰隻喎，係真係 Toyota 長，即係最係啦，最傳統嗰隻咯。咁跟住佢嚟到咧，佢就去到老苑10號嗰個位喎，即係我哋企咗喺3號位啦，跟住去咗10號。7個位。咁因為嗰陣我咪有個屋企人整親腳嘅，我就我哋行唔到咁遠啊，你介唔介意過嚟呢度？咁跟住佢就喺個電話度一路我望住佢個樣，一路咁樣對話啦。跟住佢就話唔得㗎，唔得㗎，係有啲驚咁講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因為你3號位咧，淨係俾車隊入㗎，我哋真係唔好意思啊，你一定要行過嚟㗎咁樣。咁我先上網睇下究竟什麼是車隊咧？咁原來咧香港咧係引入咗車隊呢件事，係有1500部呢啲車嘅，咁有好多唔同嘅型號嘅。咁我不如即管講下，因為都幾長㗎嚇。今日大家聽下。1500部咁少啫咩？好似多少？ 1500部喎，落地。我個 AI 話3500部嘅。
係咩？我上網睇就1800。唔緊要，呢個總之係幾千架嘅啫。係啦，總之好多架啦係咁樣。咁跟住咧首先咧嗱有一架咧係紅色，但係佢個 size 係好似七人車咁樣嘅。咁咧佢咧就叫做星群的士啦，佢啲朵好得意嘅，佢叫星群的士啦。咁佢個咪標咧，佢個起價咧係比正常高1至2成。OK。係啦，咁佢有咩即係點樣有咩高檔車隊嚟㗎？係啦，有咩賣點咧？咁佢個 sell 嗰個點咧就係佢闊落啦。可以動物啦，即係寵物 friendly 嘅，跟住可以擺好多件大型行李啦，同埋單車等等，即係佢 sell 闊落嘅呢個。OK， 第二架橙色有冇見過啊？又係成架肥嘅，咁佢個袋咧叫 Joey 樂行，即係我唔係幫佢賣廣告，純粹想俾大家認識下咋嚇。咁咧佢個見過呢個係啦，橙色嘅，咁佢個咪標咧又係高1至3成喎。嗱，佢個賣點咧就係可以快速預約。因為呢啲好多時候你都係要打電話 call 你先會 call 到嘅，咁佢就可以即刻上網有個 app 咁嘅物體，你一預約佢可能佢10分鐘就到咁。呢個 Joey， 但係喺我心目中唔係就係粉紅色個架咩？唔係咯，橙色喎。OK。係啦，因為之後係有嗱，我而家就同你講啦，粉紅色我先講粉紅色。粉紅色嗰架咧叫 Amigo。哦，呢個知啦。係啦。崔健邦係啦，咁 Amigo 咧其實唔知係西班牙文啦，係嘛？西班牙文朋友嘅意思啊。咁佢亦都係攞呢一個名嚟到去吸引佢嘅客戶。係咁樣㗎，哇！長知識。係啊，長知識啊。佢嘅 sell 點咧係年輕啦，同埋注重環保嘅乘客，但係我唔同意嘅，因為佢純粹係話自己電車所以環保啫。Anyways， 咁我真係唔知道每樣嘢個賣點，仲要咁細分㗎。係啊，好攰啊！我覺得呢件事點啊，即係我而家要記晒呢啲，我先知我應該 call 邊架車。同埋我冇諗過呢啲咁嘅車隊有行年青路線喎，真係。係啊，咁佢咧就係盡量做到性價比嘅。OK。Amigo 就係做性價比，係啦。咁 OK， 跟住咧有一架咧係紅色、黃色漸變，叫做大黃蜂。啊，呢個知啊。係啦，呢個知啊。大黃蜂咧呢個誇張喎，若然佢繁忙時間嗰個車費咧係可以貴3成。哇！係啊，咁佢咧就係超級大架啦，跟住個車上邊咧係有唔同語言嘅車程嘅資訊，即係有阿拉伯文啊、西班牙文啊、廣東話、英文啊。國際化嘅呢個係。國際化嘅嗱，last 呢個就最作狀啦，叫做 Big Boss Taxi， 成架黑色嘅。係呢個係咪最貴咧？最貴係咯，因為佢係根據住即係酒店嗰種轎車，係咪叫轎車啊？即係嗰啲5星級酒店咪有轎車長嚟嗰啲嘅，佢就係模仿嗰種服務嘅。佢俾人哋咧個感覺咧係希望可以追求到豪華私家車嘅感覺。車上面咧係有按摩椅嘅。哇！正好誇張啊！我覺得。雖然香港呢啲咁嘅路程有按摩椅都唔知係咪可以按到一 part。係啊，咁但係有先啦，起碼。係啊，咁咯。不過你咁樣講咧，我補充少少，但係我都係嗱，我真係真心係揾 AI 嘅啫，希望冇錯嘅資訊。佢話而家的士咧係18000架咁啦，咁所以你頭先講話得幾千架嘅話，其實都係佔到20% 到嘅啫。係啊，所以你話多又唔係多，少又唔係少，因為20% 都一定見到噶嘛。但係我自己在乎嗰樣嘢咧，就係作為一個香港人咧，我覺得以前的士嗰個顏色都幾代表到香港嘅。係啊，即係大嶼山就藍色，新界或者什麼就綠色，跟住紅色就係紅色，即係你有一個。點講啊？有一個 model 啊，即係你譬如一見到嗰架的士，哦呢個係香港。你見到黑色嗰種肥的士，你知道嗰個係倫敦。即係你會有呢種聯想噶嘛？但係若然香港嗰種的士有咁多款咧，其實我已經好難再聯想咯。好垃圾咯，同埋搞到係啊，冇咗個代表性咯。但係呢個咧，我又係上網睇翻咧，原來佢點解會無啦啦要咁樣引入呢啲咁嘅車隊咧？都5個啊，頭先呢個。佢話因為其實之前其實咪好多逼啲的士司機啊咁樣咧，即係要做翻好啊咁樣，都有罰噶嘛，都有懲罰噶嘛，你做得唔好。咁但係懲罰都推進得唔夠啊，即係嗰啲的士嘅服務都係好似緩慢啊啲服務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咪引入20% 呢啲咁嘅精英部隊啊，稱為。係啊，冇錯。佢逼到你哋咧，哇！人哋做得咁好，其實呢樣嘢我真心覺得好似公司文化咁㗎。即係有時候啲員工咧，好似踢極都唔喐咧，我請幾個精英入嚟。哦。佢哋哇，等你驚㗎嘛？嗰20%都可以接晒你啲單嘅時候，你哋唔驚啊？嗰80%你咪要焗住要做翻好，甚至乎唔係話焗住做翻好添啊！佢咪一路增加嗰20% 嘅車隊嘅數目咯。係啊。越嚟越多嘅話，可能你遲啲50% 都係呢啲車隊，跟住80你得翻少數咁樣。
其實都係一啲手段。喂，幾聰明喎！你呢個解讀，我覺得佢真係咁樣做。直頭啊！我覺得呢個因為揾啲老細，唔係因為佢老細成日都會咁做。因為佢表面啊，真係啊。係老細其實其中一個方法都係咁噶啦。喂，其實唔好話咩啊，電視台都係㗎。如果你有留意，佢咪整幾 team 人嘅，拍幾類型節目咯。係啊。邊個跑出先睇下？係嘅。咁邊個跑出去邊做大導演咯、大監製咯？咁其他嗰啲係咪做少啲嘢咯。係啊。其實呢個管理咧就手段就度度都有㗎啦。不過睇翻個市面狀況咁啦，即係如果作為市民嘅話，梗係中意全部紅色咪全部紅色咯。即係望慣咗個市容係幾好睇㗎嘛。